覺一口氣就拍晒啲會計嘅中文版啦，咁俾大家睇下版啦，好似英文咁樣咧，都係做個預告俾大家。咁呢個就叫結算日前嘅調節啦。其實呢課係好基礎嘅課程咧，但係好多同學仔咧係學得差。咁我哋會喺呢課裏邊學齊晒折舊啦，跟住然後呆賬準備啦、預付同埋應計啦。咁呢個係超值錢嘅一個課程嘅原因點解咧？因為好多同學仔去到後續啊，嚟去做更正錯誤啊，去到做嗰啲叫做不完整會計記錄咧，先至發現自己呢度啲基礎學得唔好嘅。咁所以如果你一開始已經知道自己嘅位置咧，你後邊其實會即係你未學之前已經知道啲基礎嘢咧，其實係會幫助到你後續嘅課程學得好啲，同埋啲時點上面嘅嘢都係緊要。有陣時大家學 account 學得太平面或者表面咧，以為佢淨係嗰個複式記帳淨係得一面嘅啫，但係唔知道原來唔同時點我哋做唔同嘅嘢嘅喎。咁如果你呢課已經知道晒嗰堆嘅細節咧，咁對你學後續嘅課程咧，其實有推波助瀾嘅一個作用。咁我哋事不宜遲，睇下呢課精讀其實我哋會講乜嘢。咁首先第一樣嘢咧，我都係會教翻好初階嘅一啲叫做複式記帳法，我教大家嘅一啲心法，點樣去記邊係太記家借記家，又或者調翻轉頭。OK。咁其實你分咗 account 嘅屬性就得㗎，你就唔會係死背咯。因為如果你死背嘅話咧，好快佢出啲龍溜嘢就會可以 test 到你，然後你就俾人推翻晒㗎啦。OK，亦都會帶你走放一啲叫做經典嘅盲區或者嗰啲錯誤啦，就係有好多人覺得嗱，例如我舉個例子，銷貨跟住然後銷貨退回係銷貨退回唔係直接減翻個銷貨嘅咩？其實又唔係嘅，你見喺財務報表度佢係分翻開嘅，佢銷貨跟住減翻個銷貨退回嘅，唔係喺當初嗰個複式記帳嗰度減。咁佢有啲同學仔咁樣撈亂晒啲對帳咧，你就等於好似出邊啲交通燈咁啦。究竟斑馬線我係可以行啊，定係車行啊，定係其實有其他嘅規矩嘅咧？當你學錯晒啲規矩嘅時候，你就會覺得 Form 5、Form 6咧係更加難。咁嗰陣時咧就神仙都難救㗎啦。咁跟手繼續去啦，就話有啲同學仔咧，佢學嘅時候咧，學呢啲咁嘅複式記帳嘅時候咧，佢冇輔以一個叫做會計嘅邏輯去睇。其實會計佢每樣嘅規矩 set 出嚟，佢都有自己嘅動機或者個邏輯咯。咁包括頭先我哋所講嗰啲預計嗰啲預付啊，或者叫應計嗰啲東西咧，其實佢背後有齊晒佢嘅你之後會學嘅10個概念去支撐住佢。咁其實就有一啲叫配比概念啊，或者應計概念啊。其實佢最主要都係想睇翻你嘅收益同埋你嘅支出係要拼翻喺同一個時期嗰度去比較。你就唔好今年揾到收入，然後我 book 嗰啲支出咧 book 落下一年嗰度，等我今年條數做得好靚仔。咁咧佢就防止咗會計師去做呢啲咁嘅唔好嘅工作啦，令到你其實唔係比較緊你真正嘅表現。咁所以你知道咗個概念或者動機之後咧，好多嘢其實個脈絡係會清晰嘅。咁跟手啦，我哋會去到預付啊，同埋應計啊，我會教晒你成個 T 帳究竟佢係 stand for 啲乜嘢，佢個借記係其實做緊乜嘅，貸記做緊啲乜嘅，令到好多同學仔咧，佢其實去到 Form 5課識好多同學仔 Form 5、Form 6咧，佢其實都唔係好知個 T 帳要擺啲乜嘅。其實佢支出啊、資產啊，又或者收入啊、儲備啊嗰啲咧，嗰個貸記借記咧都未必係同一樣嘅東西嚟嘅，而你要知道每一個 T account，每一類型嘅 T account 啦，或者佢最終個終局係為咗做乜嘢嘅。我哋後續咧，即係前一課其實會講嘅就係話嗰啲乜鬼叫虛帳戶啊、實帳戶啊、個人嘅帳戶啊，其實嗰啲 T 帳係有佢個目的嘅。咁如果你記得個目的嘅話咧，根本你就唔需要死背呢個嘢擺喺邊係太記家。邊係借記家咁樣，你就唔使慢慢再記。咁所以咧，呢課係非常之清 concept。咁除咗支出之外咧，亦都會同你娓娓道來埋收入係點樣擺啊咁樣啦。咁跟手就係話啦，好多同學仔都唔識嗰啲叫複式記帳嘅，而複式記帳我就唔係教你平面最終極嗰個，而係唔同時點其實我要做啲乜嘢。即係比如我呢度舉個例子就係話，我交租俾我包租公。即係我租好多鋪，跟住然後交租俾包租公。
交租嗰一刻，其實我哋嗰個複式記帳是什麼？而年尾原來我交多咗，有啲係交少咗嘅，我要再做啲咩動作咧？去到後續，你會發現你喺錯誤嘅時候咧，即係做更正錯誤嘅時候咧，嗰啲嘢就等使或者值錢啦。個原因點解咧？佢考評局就最中意嗰啲 scenario 或者啲 case 咧，即係嗰啲個案咧，俾到你嘅時候咧，佢係零零舍舍某一個時點嗰度做錯嘅啫。咁你要清楚佢其實已經做咗啲乜或者未做啲乜，喺中間嗰度着墨去幫佢改翻咧，嗰啲先考功夫。呢個就好似點解大家英文 proofreading 永遠都做唔得好嘅咧，就係因為喂大佬啊，啲 grammar 都未搞掂，嗰啲句構都未搞掂，咁我點幫人做改正啊？其實 account 你都要做好晒嗰啲叫做準備嘅功夫咧，嗰啲嘢你先做得好嘅。咁預付啦，同埋應計嗰啲搞掂晒之後，其實呢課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就係折舊。折舊其實我過往都拍過好多咧英文內容嘅片，咁其實就講咧就係話你究竟點樣定義嗰個非流動資產嗰個價值？因為我哋依家折舊就係做緊非流動資產嗰個價值嘅分攤。如果你連當初佢個定義價值你都做得唔好嘅話咧，其實你後續有機會就俾考評局跣低你。佢有一日出一條叫你先定界嗰個資產嘅價值，然後將呢個資產幫我去做嗰啲折舊啊、累計折舊啊，咁你就會死晒。咁我呢度咧，我除咗自己口噏之外，喂你話阿 Sir 你點噏都得㗎啦，嗰啲資本支出啊、收益性支出啊嗰啲定義你講乜都得㗎。我做到落我又唔同嘅。咁我呢度咧，我會由96年又抽啲 paper 出嚟，2000幾年又抽啲 paper 出嚟，哪怕佢是 A-level，哪怕佢是 CE，我哋去睇下考評局究竟個心裏邊嗰把尺，邊啲類型嘅支出其實係歸類於資本，邊啲類型係歸類於收益性支出咧？我哋係會有一個好 promising 嘅 result，即係你會有一個咧好有信心。你睇完嗰套片之後，你就會好有信心啊，知道喂呢個一定考評局係想我擺喺資本定係擺喺收益性。咁你依邊咧就確保你唔會再計錯。咁然後我哋就直落去咧考翻你折舊嗰個複式記帳。好多方式嘅同學仔，我特登走去考下佢咧，嗰啲叫做折舊或者累計折舊咧，其實佢個概念啊，你叫佢開翻個 T 帳出嚟咧，佢唔係好識開翻俾你。個原因好多學校咧，佢直接 skip 咗個折舊嗰個 account，即係呢個直接嘅支出 account，啲學校覺得太簡單啦，佢就 skip 咗佢。咁同學仔一學啊學累計折舊啦，咁然後佢就覺得累計折舊就係個折舊支出啊。其實累計折舊係個撥備嚟嘅，咁所以呢啲咧係會同你講翻晒清楚脈絡咧。點解呢課咁抵睇咧？我有好多同學仔後尾都係即係哪怕佢填方式就嚟考，我知道佢就嚟考噶嘛。咁然後跟住佢都係會買翻呢課嚟睇，咁你就知道點解嘅，即係英文版啦，因為中文版啱啱出啦。咁呢啲咧會同你講清楚晒啦，同埋佢嗰個棄置嗰堆嘢，其實我哋嗰個複式記帳係點樣做啊？咁都係清楚。當你熟知晒成個折舊或者累計折舊之後咧，棄置就唔會再係一個問題。咁跟手啦，就係2025年新制打後一刀切，一定要你用死一個方法嘅外進準備。呢度係死好多人嘅，都係好多同學仔去到方式都唔知做緊乜嘢。我會同你用一個叫嘟八達通嘅概念，其實佢好似一張八達通咁，我整定張八達通俾嗰啲友一唔還錢咧，我就嘟。扣數，我原本嗰個都係撥備嚟嘅，同累計折舊一模一樣。咁你記住累計折舊同埋一個叫做外進準備咧，其實都唔係一個實質嘅支出。你係唔會好似租金咁有個包租公嚟收你錢嘅。累計折舊其實你一早買嗰架車嘅時候已經俾晒啲錢嘅，你後期要計翻帳，好似嗰個配比概念要配翻俾唔同嘅時期或者嗰個場景嘅啫。咁所以嗰個係一個我會咁講啦，你撥咗一嚿數，然後去慢慢去扣嘅啫。咁同外進準備其實係有相同嘅地方，有自己踐踏嘅地方。咁所以點樣可以用一個嘟八通嘅概念學好成個外進準備，你唔會再有疑問。其實我最着緊就係啲學生咧，你唔好次次 Form 4考試又温一次，Form 5考試又温一次，Form 6又嚟温一次，然後次次咧都係死記硬背嘅啫。其實唔知個中脈絡嘅，但係次次都差唔多夠鐘啦，冇計啦，Sir 得翻2日咋？你仲同我講咁多耶穌啊？咁呢個咧其實係你嗰個讀書嘅技巧嘅問題。如果你一早知道晒個底層邏輯，
係熟晒嘅話咧，基本上咧你考試之前係唔需要點温嘅，考試之前操數操多啲場景，因為考評局嗰啲場景係好 tricky 嘅。咁呢度咧都係會同你講齊晒成個嘅外進準備，佢嘅複式記帳全部同你講晒佢。咁呢個咧大概一粒鐘50分鐘左右啦，我唔知有冇記錯。大概係咁嘅時間同你講晒成個，咁中文版同埋英文版基本上都係一樣內容啊，你可以放心，唔會話英文版攝多啲嘢落去嘅。咁中文就啱啱今年再拍起，咁啊希望幫到啲中文嘅同學仔，因為太多人問我，喂有冇中文版啊？我以前就話，喂冇計啊，我整唔切啦。咁但係今年咧時間充裕啲，咁我就整埋。咁有興趣咧，你就睇翻個 info box 睇下點樣買啦。拜拜，我哋下個精讀課程再見。